半分鐘先啊，俾你打。第一拳裝住。裝下啦。你先咯，你喺放後邊就唔扎色啊？攞。係咪扎色啊？唔使啊。要啊，藍圈嚟嘅。東㗎嘛，藍嚟嘅冇轉過呢個啫。藍啦藍嚟嘅，藍嚟嘅。佢係係咪藍啊？佢係裝㗎嘛。係啊係啊，藍嚟嘅，冇轉。咁你唔轉關人咩事啫？好藍咯，而家幾多位去入嘅？哇！ 6粒。好串啊！呢排哇，6隻都入唔到門啦，放到最遠。喂，屌！沙爺。5萬都有得起對，黐撚線啊！真係難，推鐵呢個。哇！喂，咁嘅？穿過一線光。哇！我都唔知包咁大。閪定咩？好。哦。嗯。哇！好薄啊！真係。捉邊咁？為咗拉。
哎呀，好驚啊！唉，好驚啊！哇！嗯，真係好驚。三搞到死。我真係好驚。唉，打啦！叮啊！唔係，我都叮得你個叮啫。嚇！你唔係叮我唔係叮。喂啊線啊！我係叮啊！假叮啊佢。哇！我呢咪死人嘢嘅。哎唔過啦，好攰。唔好喐啦！哇！3隻白板搞錯。你好閪嘅抱七萬好跟我想一巴冚死啦！得你一個叮啫喎。你線啊！我叮，我以為你叮啊，全部係啊，叮㗎。我唔敢叮。哇！有時佢打53。我唔信嘅氣會呢套。我叫好耐啦，我唔係氣知會啊啊，！我知啊。打機唔輸你哋。唉，好大壓力啊！真係。是但啦，置身死於度外。係咪好精彩啊？我睇多次先。我諗咩搞到？啊！掟下垃圾。煩啊！好大鑊有垃圾喎，好驚喎！你要打邊唔使隻啊？驚啦，你贏多。哦，你贏好多咩？你贏得多啲贏好喎。多。邊有贏？你贏得多啲。嚇係都要望，妖咁入嘅牌好你咁耐睇。都未叫。冇啊，冇喐啫嘛。我唔想咧嘛，唔想喐啫嘛。你打咩啊？而家？你有冇愛啊？最尾你冇話到啊？碌痛啊！我任揀啫，3隻綠同3隻白板，哇！呢隻頂你啊！呢隻未出過喎。點解要搞到我咁激㗎？好係有陰影咩呢只？我打啦，叮啊！等叮啊！我唔係叮，你成日都打橫，係咪先？我唔係叮。嚇！點解呢只仲恐怖嘅？好似仲恐怖過頭先嘅。咁但走，誒我最中意個人飲酒。唔要啦。你要食咗佢先有嘢到喎。啊！全腰，我知你係全腰啦。我你知唔知我789啊？我係5你睇雙下啊！我都叫緊。佢會唔會打咧？3萬。我梗唔會打啦，佢單叫3我唔會打。你叫咩啊？你得8同10，我你就就打呢隻叫未出過啊嘛，係咁我不如叫住先咯。我完全佢呢會有得食嘅一晚。我知佢一定係全腰啊，所以我一個機會，我叫機會都唔。 4花2字真毒，1萬啊！莫3相逢，八同叮睇晒呢一個老少。個絕章啊！係啊，我見到你叫咩啊？你我冇喎，我唔叫喎，我打唔到喎，7筒同埋我叫好耐3我唔想。如果佢神手打8筒，咪佔咗6筒咯。 93，哇！邊個係張啊？94。喂啊！邊個嚟㗎？係啊，即係嗰隻係絕章因咯。為但係你話你下下要突出嚟嗰隻都係未見過啊嘛。係啊，都係嗰啲1、2、3位7、8、9。醒啦！使唔使換㗎呢個？男啊嘛，
兩次係666啊嘛。哦係啊，兩次4粒先咯。跟住邪精啦，醒啦！係打呢一鋪啦，全晚。小心啊上家！唔好提佢啦。唔會打咧，摸1萬咯。哦，好難嘅。我定都唔會嗌丁嘅，直到得啦，還翻晒你。俾翻晒你。落去啦，根本摸唔到。咩叫你俾佢嘅咩？咩啊？你俾佢嘅咩？第10。咩啊？你有4隻一4隻，索。總之我瞓咗佢嘅。我瞓唔關事啊！你摸尾牌嘅份係。點玩啊？呢鋪咩都唔好諗，咩都唔好搞。你係一喐我就你一喐我都我碰。扮喐，係咁喺度扮喐，喺度。你睇住打。你打4嘅喎。哦。走啊！喂啊！你騙人啊！啱啦，入啱啦。張㗎。啱啦，做得好 ，well done boy boy。要入佢頭啦，入啫。你屌，啱啦。啱啦，好 well。好權意咯，唔中意佢哋咁啊！我叮啦！唉，快死熱心！唔好打俾我，唔好打俾我。任性小孩啊，佢講。我大家都唔啊！做咩？點解乜嘢要啱嘅嘢？呢個啊？嗌佢出嚟咯，嗌啲牌出嚟咯。啊！哎呀，弊啦！哎呀死！弊啦，俾佢喐到。得唔得嘅呢隻？哇！望住晒嘅。砰！哎呀，弊叮！喂，唔啦！叮得唔得啦？如果改就叮啦。唔輸啊，親民！叮啊！叮啊！叮啊！好啦，叮啊！打啦，你贏叮多。啊！叮爆佢啊！叮啊！叮！叮啊！喂，梗係投訴你啦！成個九龍灣都俾你嗌貼晒。3筒。402字，我都見過啦，魔像眼斷要釘底 Jack 7-8鋪，得啦，我夠啦，你仲敢打10、20、30、打4筒啊！應該係裝跳舞4花㗎。 2字，魔像眼撞釘底積7、8， 4筒佢打晒咯。你要咩？係。 40啊！新陳代謝有唔同嘅範疇嘅，而 Meta 嘅研究數據咧就係針對血壓、血脂、血糖、三酸甘油脂、胰島素、膽固醇呢一啲嘅指數。佢嘅花青素組合配方可以提升我哋嘅新陳代謝、抗氧化指數，平衡我哋身體嘅炎症，改善我哋嘅腸道健康、中年發福同埋好多代謝綜合症嘅問題。其實唔可以3粒，咩都唔諗，咩都唔諗。唔好諗，冇事。哇！唔做。
康。康。哎呀，弊啦，點解會咁多番字？哎呀，睇下幾氣定神閒。氣焰嗰啲叫做。喂，你做咩望住我嘅？我中意感受到挪威嘅心情。我唔避㗎。都避唔到得啦啦。一索。唔會影俾你。覺得不用。拆線可以拆咗個。我都拆啊！哎呀，死啦啲！哎呀！唔輸丁啊！打埋啊！你叻女。喂啊！其實叫緊㗎啊！好死同我。仙人咁厚㗎，叫我冇意同食一同喎。四花子冇幾多裝啊？我係3裝。哇！冇聽到。